我一行入超市裏面嘅時候，我發覺我好似置身喺一個超加工嘅食物工廠一樣。大部分嘅人都已經習以為常，不經不覺之間，我哋好似俾呢啲食物淹沒咗一樣。如果我哋冇辦法改變，一定要食呢啲嘢，咁我哋點樣揀會係健康啲或者係好啲嘅呢？大家一齊傾下。喂，你喺邊啊？人在冰室。大家好，娜姐喺度。大家好，我係阿 Layson，歡迎嚟到人在冰室。喺呢一節開始之前，請大家俾個 like 支持下我哋今日廣播。娜姐，咩話題？喂，阿李晨，我見到你影俾我嗰張相呢，睇到你90%嘅 grocery 咧都好健康嘅喎，吓好多都係原形嘅食物，有肉有菜有生果，冇乜junk food。都有朱古力噶。係啊 ，muesli bar 啊，咁 kombucha 都算係健康嘅嘢嚟嘅。朱古力啊 ，muesli bar 咁樣咯。而家喺超市咧，隨處都可以見到咧超加工嘅食物，嗰啲食物咧口感又好，又方便，價錢又唔係好貴喎。最重要係乜嘢啊？可以慳時間煮啊嘛，真係對佢哋咧又愛又恨。哇，好似薯片咁啦，朱古力啊，即食麵、餅乾，通常咧都加入咗防腐劑、食用色素同埋調味料等等嘅添加物。營養流行病學數據顯示，食得過多呢啲食物咧，可能會增加罹患肥胖啦、二型糖尿病同埋心血管疾病同埋某啲癌症嘅增加嘅風險㗎喎。另外有研究亦都認為咧，對環境咧亦都係會造成傷害之一㗎喎。咁另外咧，又有研究表示啦，超加工嘅食物咧，除咗咧會影響呢個腦部健康啦，包括心智、情緒同埋精神健康之外，更加咧有機會咧會導致咧抑鬱等風險喎，亦都係咧導致青少年咧唔快樂嘅3大原因之一嚟嘅喎。阿李晨，我見到你都食得好清嘅喎，其實你係忍口唔食呢啲嘢啊，定係你係冇嗰條癮去食零食嘅咧？有癮嘅，點會冇啊？係咪先？我都係正常人一個嚟噶嘛。咁即係唔係好多，有陣時我都會好想食薯片。係啊，咁我又唔會話日日食，咁啊間唔中1個月食一次咁樣，都唔係好過分啦，啱啱先？嗱，根據呢一個澳大利亞嘅健康調查 Australian Bureau of Statistics National Nutrition and Physical Activity Survey 指出，澳洲人呢平均呢每日呢都會食40%至到50%佢哋嘅食物呢，當中係有加工嘅喎。咁呢啲加工嘅食物包括零食啦、甜嘅飲料啦、糖果即係 lollies 啊、candies 啊，呢一個速凍嘅食品啦，同埋呢一個嘅加工嘅肉類等等，就例如呢一個 ham 啊嗰啲咁嘅嘢呢。哇，其實都幾可怕嘅喎。咁既然呢，我哋行到入去呢，有咁多你無可避免咁好食嘅嘢，咁不如我哋今日講下有啲乜嘢我哋可以買嚟食，可以代替到呢一啲咁樣嘅加工嘅食物，咁再健康少少啊嘛，係咪？好難去避免咧接觸到咧去買呢啲食物㗎，但係咧買之餘咧，不如我哋講下點樣食咧，即係點樣去揀選咧，會係比較健康少少啦。咁首先咧就講下麵包啦。咁如果要食嘅時候咧，可以選擇全麥嘅麵包、全穀物嘅麵包、發芽穀物嘅麵包、無麩質嘅麵包等等。咁咧，當你去選擇呢啲麵包嘅時候咧，盡量睇下佢嘅標籤，想揾一啲咧係有100%全麥或者係全穀物嘅商品，咁就盡量咧去避免咧添加糖同埋精製嘅麵粉。咁亦都有研究咧顯示咧，如果你將啲麵包冰咗佢啦，跟住你食嘅時候攞出嚟掉落去嗰個多士爐，然後再食嘅話咧，可以令到麵包嘅升糖指數減低少少嘅噃。哇，梗係即係你唔講嘅真係唔知喎。我哋外國人都好中意
frozen 啲麵包啊嘛，因為可以 keep 得耐啲啊，係咪先？咁不如等我講下奶啊！你知我哋中國人呢，即係有一種概念呢，覺得呢飲奶呢係好健康嘅喎。咁你唔知佢哋呢，原來呢揀呢一個啱自己飲嘅奶呢，都係一個學問嚟嘅喎。咁嗱，唔同嘅牛奶呢，咁當中呢，米奶啊 rice milk 咧，通常咧都有含咧好多嘅天然糖分，尤其是如果係未經過去糖處理嗰啲咧，咁米奶咧係一個大米製成嘅，而大米咧喺加工過程中咧嘅澱粉咧呢一個嘅分解成糖咧，呢啲係嘅令到呢米奶嘅天然嘅糖咧含量咧係比較高嘅喎。雖然米奶通常唔會話有額外嘅添加劑，但係佢 carbs 咧喺呢一個碳水化學物嘅含量係非常非常之高嘅。咁咧佢轉為呢個血糖同埋呢個速度咧都會快嘅喎。咁因為咧總體嘅糖分咧都會相當比較多啲啦。咁如果你關心你嘅血糖控制啊，應該咧要選擇一啲咧低糖嘅指數嘅代替品，例如almond milk 啊、豆奶啊、椰奶啊、oat milk 啊，同埋呢一個嘅無糖版本嘅奶，你記住睇住個 label 係 no sugar added 嘅咁樣咯。下一個呢，我哋就講下飯啦。咁我本人呢，就比較少食飯啊，其實係懶煮嘅有少少。咁如果大家要選擇比較健康嘅米嘅話呢，咁就最好就揀糙米啦。咁個原因就係話糙米呢係咗更加多嘅營養成分啦，包括咗纖維啦、維生素 B 群啦、礦物質同埋鎂同埋鋅嘅。咁呢啲咧都係咧白飯咧加工過之後咧會流失嘅低升糖指數啦，相比起白米啦、糙米嘅升糖指數咧 GI 咧係會較低嘅，咁有助咧係維持呢個血糖嘅穩定啦。對於糖尿病患者同埋希望控制血糖嘅人咧係特別有益處嘅喎。咁其他健康嘅米咧可以揀黑米啦同埋紅米啦，咁同樣咧都會有豐富嘅纖維啦同埋抗氧化劑嘅喎，並且咧係含有豐富嘅鐵同埋鋅嘅喎。冇錯啊！咁如果大家咧想食朱古力嘅話咧，通常咧我都會選擇咧 dark chocolate 嘅。咁我屋企咧有人咧竟然咧係會食一個95% 嘅 dark chocolate， 又真係苦過弟弟咁樣。好難食嘅喎，我食過喎，食唔到喎，根本太苦咯。咪就好似食中藥咁樣咯，我覺得嚇。好難頂喎。但係會食到上癮嘅，都會黑朱古力。咁嗱，咁你又要睇個標籤啦。咁有啲人話，喂，70% 以上嗰啲咧，咁就 OK 啦。其實70% 都算係唔夠高啊。其實咧，而家市面上咧有86啊、96啊，頭先都講啦。我嚟到呢一個嘅唔同嘅地方咧，外國咧我見過有100% 添㗎。咁嗱，咁朱古力咧嘅主要嘅好處咧，含抗氧化劑，咁啊可以改善呢個心血管健康啦，提升你嘅大腦功能啦，抗抑鬱係人都知啦，係咪先？同埋唔知點解食完之後嘅情緒都會好啲嘅。咁原來咧可以保護皮膚嘅，呢一個控制血糖啦，仲有助減肥啊。咁雖然咧黑朱古力咧有咁多好處，但係你都唔可以過量食噶。咁你因為要睇下啲卡路里啦，同埋脂肪啦，過量食嘅咧都係導致會增肥啊，同埋影響健康啊。食乜嘢咧都係大家攞一個平衡就會比較好啲啦。咁最後咧我就想講下食麵啦。咁好多人咧就唔中意食飯，就中意食麵嘅。咁從健康嘅角度嚟講咧，咁你可以選擇全麥麵啦、蕎麥麵啦、鷹嘴豆麵或者係魔芋咧，都係唔錯嘅選擇嚟嘅。佢哋都有共同點，就係高纖維、低 GI、富含營養，並且咧能夠更加好咁樣咧去控制血糖嘅波動嘅。咁係啊，咁我哋咧都會揀一啲咧選擇咧 no sugar 或者 low in sugar 嘅食物咧，因為咧你長期咧咁樣食呢啲咁多糖分嘅食物咧，你會成日令到你嘅身體咧嗰個糖分嘅指標啦，成日都係高噶，即係突然間喺度 recharge 你嘅糖分咧，咁其實咧係對你嘅身體嘅咧呢個負面影響好大嘅。咁加埋咧加工嘅食品啊。
令到我哋咧呢一個咧你要應用少啲呢啲加工食品，例如好似我哋年輕嘅時候咧，唔知點解咧有好多腸仔嘅食物嘅，腸仔唔知點解係咪細路仔最中意食嘅其中一種嘅食物啊？咁啊阿爸阿媽又唔係喎，我而家都好中意食嘅喎。真係真係係啊，我要減少啲食先，但係我好中意食腸仔嘅，唔知點解。嗱，腸仔咧都有分唔同嘅類型嘅，咁你會見到嗰啲新鮮嗰啲腸仔入邊係見到肉嘅，嗰啲咧就冇問題嘅。但係咧，好似普通熱狗嗰啲腸仔咧，你要避免啊，因為咧通常都有馬肉喺入邊嘅喎 ，horsages 嘛啲人叫，係啊，咁得人驚？唔係話食馬唔好，但係其實佢係溝咗好多唔同嘅嘢落去，呢個 MSG 啦，係即係令到佢唔好咁快腐爛嗰啲叫做咩？添加劑啦，同埋防腐劑啊。咁你諗下，如果你日日食啲咁嘅嘢落肚啊，你會變成啲咩咧？係咪先 ？You are what you eat 係咪先？係咪先？咁啊多啲屋企自己煮啦，因為你起碼都知道自己煮緊啲乜嘢啦，可以少鹽少油，自己用啲咩油咧都可以自己清楚咁樣去用啦。咁啊以上嘅資料咧都係我哋阿娜姐同埋阿麗神呢個人分享，唔代表呢個專業醫療嘅意見嘅診斷或者治療。如果你咧要進行任何一種唔同嘅 diet 咧，最好咧就係 consult 你嘅 doctor 啦，係咪？嗱，如果你哋又點睇咧？你哋平時又會係煮啲咩食咧？又或者會唔會出街食咧？又或者你又覺得呢啲咁嘅食物咧，你有啲咩分享咧？記住留言俾我哋。如果中意我哋今日嘅 video，記住 like 同埋 subscribe。我哋下一個 video 再見。唔該晒你娜姐，唔該晒，拜拜。拜拜。